Hi everybody, it's Sherman speaking over here。咁咧係啦，好耐咧就冇拍片俾大家睇啦，因為比較忙係啦，因為 summer class 同埋嚟緊9月 regular，咁好多嘢要籌備。咁但係有一啲同學咧係啦，呢一張cert 咧就係一個啱啱嚟緊。諗住報9月份 regular 嘅同學嚟嘅，係啦，咁咧當我收到呢位同學個單嘅時候，即係呢個所謂嘅一個所謂成績嘅 report 嘅時候咧，我自己都覺得有少少慘情嘅，佢係 OK。基本上咧，其實係因為大家都會睇到個分數咧，即係好多時大家個着眼點咧都會擺咗喺嗰個final grade 嗰度啦，咁佢真係比較陰公豬少少嘅 OK， 因為我咧就今日就見到呢位同學，呢位同學都係最近先識佢嘅啫 OK， 係啦，跟住佢話死啦，我炒啦咁樣，跟住然之後咧，我之前真係唔識㗎嚇 OK， 係啦，跟住我冇同佢夾定嘅，真係冇 OK， 你知㗎啦，近排咧啲人好中意抹黑㗎嘛 ，whatever 嘅嘢都可以抹黑㗎嘛係咪？咁所以呢個你要澄清一點啊，之前真係唔識佢嘅，咁咧佢就同我講話好慘啊咁樣。然之後咧，咁我就想講一講嘅就係話咧，佢個成績俾大家望一望先。嗱，我想講咧就係話咧，佢咧就喺個 Part A 咧，佢就41分滿分，咁就攞咗14。咁所以咧，你哋大家計下，譬如話，如果係將佢變咗40分做 base 嘅話咧，咁就13.6啦。咁其實都係同差唔多14咁樣啦，即係大家明嘅呢個 concept 應該。咁然之後咧，咁佢係揀咗個 B1 嘅 ，OK。咁 B1 嘅話咧，即係 food truck 嗰啲啦。因為其實今年咧好得意㗎 ，B1 同 B2咧都係個 film 咧比較相似，都係 food truck 啦，係咪？咁然之後咧，咁佢就40分裏邊咧，佢就攞咗34啦，即係呢個0.8度啦，差唔多，其實都相當唔錯。其實佢答得個問題就係咧，折咧就折咗變咗咁多啦。咁其實好似我之前有啲片好耐之前所講話，究竟你做 B1 定係做 B2 好嘅時候，嗰條片我已經講過嘅時候就係話，打6折、打7折係幾時 apply 落去個 situation 嗱，因為佢個分數夠高啊，咁所以佢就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咧，咁佢就可以係0.676啦。OK， 真係你自己睇到啦，呢度係嘛？呢個係34變咗做23，大家計一計數你就知㗎啦，咁樣講。咁所以其實咧加權咗之後咧，咁就38。咁但係唔好意思，咁我將佢發翻大，即係其實佢個點計法點解58咧？其實大家都知㗎啦，將呢個58除翻38咧，就係呢個1.526，即係倍大咗1.526啦呢度。咁跟住所以咧佢係一個 level 2啦。咁其實咧大家望一望一樣嘢，有一個好令人震驚嘅東西咧，就係佢咧個作文題目咧，咁佢就揀咗其實你見到啦第4題，咁然之後咧咁第一個 marker 咧係俾一個6分佢 ，OK 6分 out of 21分係好恐怖嘅。OK， 即係呢個 concept 可能大家諗下啦，6分 out of 21分，777加埋21嘛，你6分即係每一個 domain 俾你2分，唔係話你心目中可能有咁感覺 ，Are you kidding me？OK， 唔係啩？咁其實點解會咁咧？咁然之後咧，好明顯呢個同學咧，佢就發生件咁嘅事啦嚇，跟住然之後咧 market 2咧，咁佢就話係呢個俾10分佢啦，然之後咧再調整完之後咧 D3 咧就俾一個12佢嘅，咁最後尾咧呢個分數咧 out of 42咧，咁佢咧就係10加12，所以就22咧就 over 42咁樣講。咁佢咁樣拉下嘅時候咧，咁佢得出嚟咧就會係變咗加權咗之後啦，兩個 plus 咗之後咧，咁就係118。咁然之後118再掉翻落去之後，sorry 唔係加權啦，未加權118咁樣。跟然之後咧再加權咗之後咧，咁佢就95。咁呢度咧其實由118變做95咧，係將佢縮細咗啦嚇，即係成咗0.805啦呢一度，咁所以就會變咗係咁樣嘅狀況啦。咁然之後好啦，到佢嘅 paper 3啦，佢嘅 paper 3咧，you see 佢係相當得人驚嘅做得 OK 嗱，佢自己都係咁講嘅，因為 OK， 因為其實我自己都睇過佢份卷咧，即係佢係邊個位開始死咧？有一個位咧就係話有啲研究即係譬如話有啲發明品嘅係啦，就係嗰個 task 開始咧佢捉焦啦 OK， 咁所以你見到咧好恐怖嘅係我真係再見佢嘅時候，因為我真係唔係見到佢太多次嘅咋，我近排佢考完之後，我以前真係唔識佢嘅 OK， 咁佢之前同我講喂求救啊，喂唔掂喎咁樣，睇到啲
片揾到你咁樣，跟住然之後咧我先知嘅啫。咁嗱，咁佢咧個 Part A 咧，咁佢就58分滿分啦，跟住然之後咧佢就攞咗18咯喎，OK 就係呢個情況。咁然之後咧佢個Part B 咧佢揀咗個 B1 嘅 B1，咁佢咧就攞咗一個32，咁32咧 over 54，咁32 over 54咧其實即係如果大家睇落去咧都覺得好似合格嘅分數啦，係嘛 ？OK，咁問題就係咧佢會咧將佢變咗做14㗎，咁所以嗱呢度咧我真係想講好耐㗎啦。即係我覺得咧，如果有啲人佢要抹黑嘅話咧，都攞啲例子，都攞啲證據，好冇？即係有啲就話喂係咪咁嘅學校講唔係咁乜啊？咁問題就係你要咁樣堅持嘅，你咪繼續堅持咯。我都係嗰句 OK， 我份人比較直接啲嘅，直接唔得我冇禮貌。咁咧，但係呢個係事實。OK， 唔係我自己生光白咗出嚟。而家呢啲人咧好得意㗎，你就算俾事實俾佢睇咧，佢都可以喺度 spin 嚟 spin 去㗎嘛。呢啲人我係最憎嘅啦，所以就係咁。所以咧，大家可以望一望，就係咧佢個分數係32，然之後佢截完之後係14。我之前都俾過15年嘅 data 俾大家睇過㗎啦。有同學仔係攞30嘅時候，佢減完即係佢拉完個分之後，佢得10分，係1/3嘅分數。OK， 所以咧真係都係講嗰句啦。你嗰下唔信邪唔緊要，咁但係呢度咧俾個實證俾你睇到，係真係會變咗係咁嘅。然之後你以為係32再加呢個咩 ？No， 你個分數會係邊個咧？呢個加權咗之後，同呢個加權咗之後，因為兩個個分母係唔同，個 base 係唔同㗎，所以點解會爭緊少少咧？咁樣咁我可以答到你，因為大家個 base 唔同，佢一定要咧變咗大家個 base 一樣，然之後再加先至會係呢一個 OK。咁跟住之後咧係攞呢一個，唔係呢一個。OK， 你諗住攞呢個你就開胃咯。OK， 咁呢一個，然之後再將呢個33倍大咗之後咧，就變咗53，即係話將呢個33乘以 1.6 啦，咁就變咗呢個53啦。咁然之後都係攞個 level 2 so sorry about that。OK， 咁然之後啦，到一個所謂嘅speaking 啦，咁其實都係我哋可以用翻呢一個機制嘅。OK，咁咧你會見到其實佢嘅分數都真係危乎㗎。咁然之後咧佢係30倍大咗 1.467，跟住然之後咧就變咗係44咁樣講，然之後再拉埋佢嘅 SBA 就係咁啦，因為日校考生 OK， 咁所以咧俾個狀況俾大家睇一睇，唔係我吹水嘅 OK， 咁因為有啲人真係唔信邪㗎，咁點解呢度會咁樣咧？心諗點解咁恐怖嘅咧？咁樣咁其實今年呢份卷啦，好可能有啲同學仔已經 through 學校嘅老師，如果佢肯俾你嘅話 OK， 咁咧已經係睇過㗎啦。咁樣講，咁點解我咁樣講咧？其實今年個listening 咧係咪真係好難咧？如果你問我的話啦嚇，咁我當然就會覺得 OK 啦咁樣。個問題就係佢個 Part B 咧，但係呢位同學佢係作答個B1 嘅 OK， 個 B2 部分咧都幾麻煩嘅，因為個 data file 個部分比較長 OK， 所以咧有啲同學就話我唔係成日答呢個 B2 㗎，咁所以今次咧真係 first attempt，and then 我就真係答咗個 B2，and then 跟住之後就發覺哇好長喎，但係其實佢哋 basically 都同我講其實唔難咯，唔係高登仔所講嘅其實唔難 OK， 係真係唔難佢覺得，但係真係長咯 OK。咁你諗下啦，如果你唔係話有一個比較做得比較成熟少少嘅 generalization 歸納法嘅 skills 咧，咁你咪做唔晒咯，係咪？你睇都睇唔晒 OK。咁我咧就俾大家望一望。咁佢點解會呢度咧？我捉住佢啲零位先講，唔好意思啊呢位同學 OK。咁我雖然我嚟緊咧，我會見你嘅，咁但係咧呢個咧係啦，我真係要是其是非其非地去講 OK。咁你呢個咧係啦，發生咩事咧？嗱，第一部分15分攞9分嗰個咧，咁15分咧好明顯咧就係呢一個 task 啦。呢一個啦，第一個作 task 啦，即係其實之前拍片俾過大家睇過㗎啦。呢個 task 啦 ，right task 1，and then 跟住之後 task 2啦，佢咧就 out of 16啊嘛，咁呢個就係啦，係咪？咁佢都即係第一個 part task 正常啦，然之後啦到佢嗰個 out of 9分個發生咩事咧？好明顯前半段呢個咧，就係我頭先所講有 step 嗰個啊 ，OK， 即係話簡單嚟講，由呢橛開始佢就死咗啦。OK， 咁你計落條數都係嘅喎，嗱，佢度9分啊嘛，呢度7分啊嘛，咁加埋咪16咯，跟住然之後呢一 part total mark 係幾多？咪16咯，即係話 in other words 咧，佢係呢一 part 咧，佢係0嘅
係啦，嗱，你睇下你會唔會都係佢呢隻 case 啊？即係呢啲填 step 好差嗰啲人，或者其實係完全係甩一個就甩埋第二個嘅人。咁相信大家咧係啦，都知我想講咩啦。因為咧嚟緊咧，我哋 regular 咧就會開波 listening 嘅，所以大家拭目以待啦。我都係好希望嚟緊日子可以幫到呢位同學手啊！拜拜。